大家好啦，咁我今日咧又係介紹呢個鬼口水咧。其實之前已經介紹過啦，我今日就係想同大家講翻呢個退熱貼裡面嘅膠同鬼口水嘅膠有咩分別咧？咁我哋開始啦。咁咧呢個退熱貼啊，你知唔知做出嚟先？咁你大家都可以見到係藍色，咁我會用翻藍色嚟做展示啦。係非常黐。咁其實咧，呢個退熱貼裏面都有硼砂成分嘅。我哋一齊大家睇下，其實佢都係軟腍腍。其實咧，你退熱貼貼落頭上面，貼落皮膚上面嗰陣，你覺得好冰涼嘅。其實你試翻用鬼口水嚟貼喺嗰啲手上面，都係感覺到好冰涼嘅。所以咧，其實退熱貼同呢個嘅拉麵膠係差唔多嘅。仲有佢哋嘅特點係咧，佢哋都係透明嘅。佢只係貼咗落張紙先，你感覺到唔會透明嘅。其實我哋試下搣出嚟，係透明㗎。同埋咧，我哋可以睇翻呢個鬼口水啦，唔係呢個拉麵膠咧。其實呢個拉麵膠咧係非常之唔黐手嘅，但其實呢個咧係非常之黐嘅，因為佢係要黐落人嘅皮膚嗰度俾人嚟。其實呢個稍微加多少少硼砂就可以變成鬼口水㗎啦。其實佢哋咧係非常之相似嘅啦。同埋咧，我發俾你睇，佢好容易透明嗰啲啦，係非常之相似嘅。我依家試下將呢個正邊佢咁樣，然之後黐落個退熱貼度。係其實呢個好明顯已經見到呢個係嘅嗰個拉麵膠啦。但你睇，其實如果我平均咁樣將呢個拉麵膠貼落呢個嘅退熱貼嗰度，係根本好似唔係完全幾覺。咁其實咧，呢一點可以證明到其實佢哋兩個嘅成分都係差唔多嘅。就冇講嗰句粗口啦，不過已經太遲啦。阿 KC 啊，先落個樓半咗神啊，即刻叫咗入佢都早啦。咁其實係非常之黐嘅啦。咁其實咧，我之前自己整過嘅鬼口水喺嘅拉麵膠喺未加硼砂之前，係即係加咗少少硼砂嗰陣咧，都係一樣，好似同呢個退熱貼咁黐嘅，同佢嘅感覺個 feeling 都係咁樣嘅，一樣嘅。咁係非常之容易黐嘅啦，我而家都有啲後悔點樣黐落去。咁我今日嘅説明到呢度，咁今日可以俾大家知道咩叫鬼。其實拉麵膠個來源都係嚟自呢塊退熱貼。因為退熱貼喺呢度嘅成分咧，同呢度係差唔多一樣嘅。咁我今日個介紹到呢度啦，拜拜。